大家好，我哋咧今次一齊嚟吹下水啦。咁咧，首先咧，我介紹下我啲朋友先啦，同我自己啦，我叫 Yanny。咁咧，我哋有 Eugenia 啦，有 Hello，Fiona 啦，有 Hello，Annie 啦。咁咧，我哋平時咧，都成日傾偈啊，吹水啊，咩都講得一餐嘢。咁咧就因為咧就發現阿 Eugenia 就發現，喂，其實我哋啲傾偈啲內容咧個質素真係好高，何不將佢哋錄起去，然後同大家一齊分享咧？咁啊，所以咧我哋咧就開咗個呢個 channel 嚟同大家一齊傾下偈啦。咁咧，我哋今日咧有一個主題。咁咧好勁啊，我覺得呢個主題。咁係啊，Annie 講嘅呢個主題就係講咧，我哋究竟以前有幾毒？好啦，咁咧，我想問下大家，以前有幾毒咧？好似啲戒毒嗰啲咁樣，係好似戒毒中心噶喎。我哋冇吸毒嘅。好啦，Annie 點解你諗到呢個題目咧？我咁樣會唔會好啲啊？嗱，點解就係因為即係早幾排，早幾日啦，咁就喺度講起，就用環烤。咁其實我放低咗環烤都一段時間㗎啦，因為整嘅時候咧都有啲麻煩啦，係啦，咁同埋有時都係都不敵寫即係呢個即係市場上面佢嗰啲推廣啊嗰啲咁樣，咁我咩都會試嘅。咁但係其實我用環烤咧，用咗超過10年啦，係咯，超過十年，係啊，超過十年㗎啦。咁就嗰陣時都係我啲狗友介紹我嘅，咁佢就係好簡單嘅啫。咁佢就係話哦，你去茶餐廳啊或者 canteen 嗰度咧，問嗰啲人攞啲檸檬頭，即係一定個個都會切檸檬噶嘛。啊，而家我唔知會唔會切啦，但係以前就真係大部分都會切嘅。咁咧檸檬頭佢哋都唔要噶嘛，咁咪我問佢攞啦。跟住啲糖咧就係攞公司即係去買外賣嘅時候剩咗嗰啲糖，哦，我買外係啊，賣，以前儲埋好多嘅。剩跟住係儲埋好多，跟住真係你知為而家都唔係啊，應該係呢幾廿年咧，啲人都係唔即係拎外賣嗰啲糖就唔用噶啦嘛，因為就你都係掉嘅。咁我哋嗰陣時就即係收埋咗一箱咁樣啦。咁啊如果係咁啊，不如就試下整環烤啦。第一箱即係第一桶嘅環烤，其實喺舊公司嗰度做嘅。咁勁嘅。咁係啊，因為舊公司嗰時得我係第一個女同事啦。咁嗰時個類似咧，即係幾乎係我自己一個人用嘅。咁就未就係你有個空間有位置，咁就做噶啦。咁就第一次整啦。咁跟住就漚咗3個月。咁期間咧，因為佢會即係會，你會見到佢膨脹啊個樽。如果你唔放氣嘅時候，你見到佢膨脹啦。咁其實都係有啲驚嚇嘅程度嘅，因為我只要拎出去 office 嗰度俾人哋睇，哇，佢脹晒啊咁樣。跟住咧，佢哋哇會唔會爆炸㗎咁樣，即係個個都有啲驚嘅。咁但係大家即係嗰時啲同事係個接受程度好高咯，咁就俾我整啦。咁啊整咗，跟住係大規模咁整啦。整完之後咧，跟住有啲慢，咁當然啦，同時間陸陸續續，我哋公司都請咗好多新嘅女同事。咁啊陸陸續續咧，我就將呢個環烤呢樣嘢咧，就感染到我嘅同事，佢哋自己屋企都喺度開環烤。咁啊呢一個係即係其實環烤其實有咩好處咧？因為佢真係完全第一啦，佢零成本啦。第二，咁你真係知道佢用緊啲乜嘢嘛？咁同埋誒，佢係喺清潔上面做得好好嘅。咁無論你話我要嚟洗碗啊，要嚟幫狗狗抹身啊，亦得。跟住洗衫洗頭，總之你當係一個清潔用品咧，其實係冇問題嘅。咁佢因為其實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咧，用醋加梳打粉呢啲都可以做清潔噶嘛。咁其實佢嘅作用就唔係醋加梳打粉，其實佢都係好似一個代替咗個醋去做咁樣咯。咁我自己就覺得，哦，原來你溝埋落去啲洗潔精啊，咁一來你洗潔精你又唔使用咁多，因為嗰陣時都已經係，我諗係一直都有留意到你話，其實用清潔用品咧，其實對於個海洋生態係即係個影響好大嘅。即係我哋一個家庭你用少少，其實你諗下，你一棟樓香港一棟樓，其實
都已經係影響好大。咁所以嗰陣時就開始啦，咁就去接觸即係環烤呢樣嘢啦。咁我做下嘅時候咧，真係會做上癮嘅。即係先我到而家即係呢個習慣，其實都有10年啦。嗰陣時係做到咧，即係可能就會話哦，我放假就做啲咩？整環烤同埋收烤咯。嗯，因為我會攞埋嗰個環烤嚟做拖地啊嗰啲咁樣咧。其實touch wood 啊，我覺得佢係即係 so far 嚟講，佢係對於我嘅狗狗係影響係零傷害咯。咁你會有陣時見到啲狗狗咧，係請我有講。問題，嗰啲環保酵素咧，你係咪要加落啲嘢嗰度，然後先可以洗碗，定係直情揾嗰堆嘢嚟洗碗㗎？你可以直接洗碗嘅，係啦。咁嗯，但係咧，亦都有啲佢有啲都係即係搣唔甩。你話用洗潔精，即係尤其是即係我哋呢啲年代嗰啲咧，佢通常都係覺得我要用清潔劑嘅，係啦。咁佢就要你可以咁樣加落去。咁佢加咗落去咧，其實係減低咗佢個化學成分，係嗯，啦。佢減低咗個化學成分，其實就即係長遠嚟講，就對嗰個環境係爭好遠嘅。咁所以你問我會唔會繼續用？其實會嘅。咁但係因為而家即係一來懶啊，即係因為而家啲狗係應該最多同埋最需要照顧，咁所以就即係試咗時間去製造呢啲嘢啦。咁但係你問我係咪一件好嘅嘢？其實係非常好嘅。你洗衫嗰啲咧，譬如啲洗嗰啲襪啊，咁因為以前做嘢咧出好多汗噶嘛，咁啊你會覺得啲衫褲鞋襪咧硬係有陣噏味啊，定唔知點樣嘅。但係真係用佢嚟洗咧，你就真係去到味咯。咁我覺得係好好嘅。咁你話因為佢用糖去整啦，因為我以前用白砂糖，其實最好就係用紅糖或者係黑糖嘅。咁佢潔淨力係最高啦。咁但係嗰時因為用砂糖咧，咁你話係咪冇清潔力？唔係，不過係弱啲咯。但係都係好嘅，因為佢喺環保成分。因為你真係用翻我唔係特登去買嗰啲糖啊，我係真係用一啲剩咗嘅嘢。其實喺嗰個即係環保嘅角度出發啦，其實係一件好事嚟嘅。我有問題，係你問先。我想問係咧，我冇接觸過啦，但係其實佢係咩味㗎？即係你個成品有冇氣味㗎？睇你用啲乜嘢啦。咁咧嗯檸檬呢一個就最清香啦。其實你用大部分嘅生果都可以嘅。咁嗯，除果皮，咗榴蓮係啦，果皮榴榴蓮蓮、山竹成個殼大擺落去。樹菠蘿都應該唔得。係啦，榴蓮山竹呢啲就唔可以啦。菠蘿咧我見有人試過用菠蘿嘅，但係我自己就覺得都唔建議。咁我整過咁多次咧，即係咁當然你有實會乜都試㗎啦。你即係新屎坑啊嘛。誒、甘筍皮、青瓜皮呢啲咧，就千祈唔好試，因為真係好臭，係好臭。啊，竟你然啊，會可以用青瓜冇味㗎喎，本身。我覺得佢應該會發酵咗咧。係啦，佢發咗酵咧，就係話唔得嘅。係啦。咁其實蒜啊，即係蒜、洋葱呢啲都叫辛辣嗰啲啦，咁都唔好，都係唔好。喂，係啊。但係自我哋不如下次你快啲教我哋整啦，跟住一整好多隻味咧，跟住係啊，人哋試飲酒嘛，wine tasting 我哋就環保酵素試聞啦。我咧即係話我想講話，我哋下一次咧要有一個 Zoom 咧，直情係教咧點樣整嗯嗯，嘅，因為我對呢一樣嘢係冇概念嘅。我我都曾經咧冇我都試過整過人哋嗰啲酵母咧，我發現佢咧爆到嘭嘭聲，又放棄到佢，搞到佢咧係咁爬出嚟咁樣，所以我有少少淆底嘅。你講酵母，我諗起呢個哈姆太郎。你講呢樣嘢咧，其實我都有10幾年之前都有接觸過。我自己做過罌咧係發毛咯。咁同埋咧，加上冇差唔多可能每日啊或者隔日去要扭開個樽蓋去放氣咧，咁佢就唔知隔幾日啦，我拎出嚟，我哇好似爆炸咁，我就好驚，跟住掉咗咯。咁要擺去同埋邊㗎？我係啊。想問呢啲。陰涼地方咯，係咪我正想話拎懟出佢個花園度添。
唔其實我係，都嗱，其實我都係照擺喺出邊平台嘅，係咪啊？係啊，我就普通我照擺。咁樣擺喺廚房普通嘅位咯，我又冇特別去要晒佢嘅啫，係嘛？點樣，咁唔使晒㗎喎，係咪啊？其實唔使晒㗎，但係出邊空間大啲啊嘛。哦，我唔想不過嗰陣時擺喺屋企咧，裏邊。我唔擺曾經喺出邊。讀過一個種植嘅 course 啦。咁嗰個教種植嗰個阿 Sir 咧，佢就有即係 highly recommend 用呢一樣嘢。咁阿 Sir 都話嗯佢咧不嬲都係用整呢一個環烤啦。咁佢有一次屋企裝修咧，咁啊裝修師傅即係要同佢清潔埋，跟住先交嗰個牆俾佢噶嘛。咁但係咧，即係佢清潔咧就唔滿意啦。咁阿 Sir 咧就用環烤嚟到做清潔，咁啊啲嘢咧全部立立令，跟住連阿師傅都話：喂，你買邊一隻嘅清潔用品嚟到做清潔啊？佢都想買，因為實在好乾淨啊，嗰個清潔度好高。咁阿 Sir 就話：哦，我其實用呢個環保酵素啫嘛，咁樣。所以其實我知環保酵素係好嘅，係正嘅。不過我另外仲有個問題啊，Annie，咁咧。嗯前排咧都識到一個朋友咧，咁佢就話又係話佢有依個做呢個環保酵素，跟住佢俾我睇，佢話呢啱嘢咧係已經好耐㗎啦。佢話有一個膽，好似一個滷水嗰啲咧，人哋煮滷水嗯，咪有一個膽嘅，咁呢樣我就唔係好明啦。咁係嗰嚿嘢好似一個膽，跟住之後又成日侵啲侵啲咁樣，定係點㗎？其實嗰個係叫做烤渣咯，即係嗯，烤渣，即係你第一敲打，個係啦，你整完之後，你呢一嚿嘢，即係我哋假設咧，佢係檸檬皮嚟嘅。係啦，嗯，佢呢一堆嘅已經係發酵成功啦。咁佢因為佢應該係裏邊有個酵素喺度啦，你之後就攞呢一個，你係再去整嘅時候咧，其實基本上係好難失敗嘅。咁但係咧，我自己啦就唔會嘅，因為如果你話我覺得好似會失敗嘅情況之下，會係啲咩咧？如果你發毛係因為佢唔夠糖分去俾嗰啲化學作用去形成咯。咁你其實如果你真係發咗毛，其實你唔需要掉嘅，你可以直接加糖落去，再俾佢滾過，咁佢就會繼續不停咁樣去去做翻咯。咁所以其實糖果皮同埋你個果皮都要乾淨啦。咁嗱，即使我係響茶餐廳嗰啲嗰個攞啊，我翻嚟嘅時候咧都會洗一洗佢先，因為我唔知道佢把刀用過嚟切咩。我切完豬肉切呢個，咁其實我成烹就唔要得噶咯喎。嗯，咁我點都好都會洗一洗嘅。咁所以其實係最主要都係你嗰個首先呢個成分你乾唔乾淨啦，第二個糖分夠唔夠啦，第三個水源。咁我試過咧用因為我屋企有用水機噶嘛，用水機嗰啲水咧都發唔起嘅，但係我用水喉水先發得起嘅。係其實都唔知點解，其實我再諗咗一陣，水機嗰啲水都係乾淨嘅水啫，點解唔得嘅咧？咁但係原來佢都係 recommend 係用翻自來水啦。咁嗱，當然酵素除咗你話我用嚟清潔環境之外咧，其實都有啲食酵嘅，係可以飲用嘅酵素啦。咁但係呢個我冇試過，我淨係整環酵嘅啫。但係我有個朋友咧係好中意整食酵嘅，咁佢就一層生果，一層黃糖或者片糖咯，咁就一層咁啊幾層咁樣嘅，咁跟住就係又係有得佢咁樣喺度有個玻璃，就呢個就要闊口啲嘅樽啦去做處理。咁佢哋係咁樣飲，佢話我又係好啲喎，但係我就冇試過咯。我整嚟整去都係整清潔嘢，我好似整俾自己飲嘅。佢呢個一係啊，堂一堂生果，一堂砂糖，咪好似葉鹹嗰啲咩金桔咁樣，鹹金桔咁。係啦，係金桔係啦，咁樣一層。係啊，即係嗰個會係嗰個 concept 咯。咁但係佢哋就係叫做酵素咯。咁因為你經過一段時間去處理，其實糖同埋個果糖或者果酸係啦，佢呢一個產生嗰個化學作用咧，其實係清潔度，無嗯論係即係你飲用嗰啲就係清潔你條腸咯，嗯，係啦，你清潔地方就係清潔地方。
我有問題，我有一個問題啊，我想問下咧，嗱，你話用酵素洗碗係好乾淨啦，咁嗱，我同 Fiona 同埋 Yanny 都係打梘嘅愛好者嚟噶嘛。之前咧，因為打過啲椰子油嘅家事做俾你咧，大家都話哇，洗完啜啜聲啊，去油力好強啊。我想問，如果咁樣比較咧，嗱，兩樣你都有用過啊，你覺得係咪同一個 feel 啊，定係有啲咩差別咧？有少少唔同㗎，其實都有少少唔同嘅。你嗱家事做嗰個咧，你反而係過水，你都要用多啲水去過啦。但係你環烤嗰啲咧，你一即係你沖水咁就其都唔去實得㗎啦。油㗎，啲環係咯，去唔去油㗎？佢去油㗎，有冇泡去油㗎，㗎佢？有冇冇㗎，冇泡嘅啊，爆烤出嚟嗰冇泡㗎。啲算唔算即洗啊？但冇泡乜洗係你諗下，嘅時候。唔係，但係你諗下，如果你洗，如果你真係要洗隻碗，你係要用都嗰個環烤嘅數量，即係個份量係比較大啲嘅，你先可以嗯，洗咗隻碗咯。咁所以其實咧，你係除非你好，你係好真係，我而家可以咁講，我有大量嘅製作，我就可以咁樣做咯。但即係係如果你話工廠就可以啦。我都要慳住，係啦，我慳住洗嘅咧，其實我就唔會用環烤咯。咁我都會用翻家事做啊，或者用翻洗潔精啊。咁最多都係啦，環烤再加即係嗰個洗潔精咁樣咯。嗯，嗯，喂，係啊，學我哋到嘢，學下一次咧，到嘢啊！嗯，我哋下一次咧要開一個 Zoom 咧，即席整環烤，係，我準備嗯，我去搜羅一下我啲膠桶先。其實你就睇翻你個膠桶有幾大啦。係啦，我就開頭嘅時候咧，得啦，我有啱啱我台呢餐台有個樽，我初頭都係用呢啲樽嘅。哦，哦，係啦，呢啲樽你就容易，即係你當係咁細樽試也得㗎啦。好點樣，梗係得啦。大嗯，式即係叫咩咧？豐儉由人。呢我諗住用呢啲㗎，係咪好大個啊？同我啲其實頭咁大㗎。呢個係啊都可以啊。我而家就係有整咗個無患子加檸檬，就係用類似你呢一種嘅樽咯。咁但係唔知點解發唔起嘅，所以我繼續咧由得佢漚下先。因為漚咗3個月咧，佢都仲係甜甜地咁樣咧，我覺得就唔係我要咩你嗰個效未食㗎？果。唔係我聞唔到噶嘛，哦，聞到即係聞到，我冇領，我冇領，因為本身無患子，但無患子又係一個，好嘢。我覺得都係幾好嘅。佢係一個我其實嗰時就喺淘寶嗰度買嘅無患子果實，係啦，又係啲狗友介紹咧，啲狗友成日都係啲無毒嗰啲人嚟嘅，因為嗯，有養狗嗰啲咧就盡量少化學劑嘅，因為你其實見到佢哋啲眼咧，係佢咁譬如舐啊，係嘛？係佢哋又會舐啦，佢哋其實啲眼就最容易睇到啦，因為譬如你用漂白水，其實本身漂白水都係好毒噶啦。你嗯，就算你溝稀咗隻狗啊，係24小時倒瞓喺嗰個位嘅，其實你點溝稀佢都係24小時掂住啲漂白水咯。咁其實嗰陣時咧都唔知，因為咧你去獸醫診所嗰啲咧，佢一定係用呢啲嘢消毒噶嘛。但係你諗下，獸醫診所嗰啲係真係你隻狗係，即係你去親嗰啲狗都係有問題，即係唔係有問題嘅，即係有部分咧都係有病嘅。病啊係啊，咁所以其實佢哋嗰個即係 hygiene 上面，佢哋就真係要好留意。但係你家用嘅咧就唔需要一個咁 harsh 嘅 chemical 咯。嗯，好啦。咁我講翻呢個無患子咯喎，無患子咧就係一個果實咁啊，淘寶有賣啦，都係唔知幾蚊一包啊。不過最近係貴咗嘅，因為雖然我幾年冇買過，但係我望翻個價錢已經貴咗咁多嘅。咁咧佢就係果實嚟嘅，但係佢本身咧呢種果實係有清潔成分嘅。咁你可以攞住一煲入面咧，你就煲一煲佢，煲佢滾起泡啦，你就撈嗰啲水出嚟咯。係啦，咁就呢一個咧，你可以用嚟洗碗亦都得。咁但係咧，因為實在太麻煩啦，你又要煲完之後要隔渣，哇，好太麻煩。你真係要好有時間，你先至去做呢樣嘢咯。咁但係咩都試啊嘛嗰陣時。嗯，咁當然啦，我買4包，點都有3包我係未整嘅，即係我只可以維持到1包呢一個，因為實在太麻煩啦。你有陣時喺環保嘅情況之下咧，你嗰個過程咧，
其實你係真係需要好多時間咯。你話如果真係要翻工，我又想環保嘅，其實誒、做環蝦或者做即係呢一個即係無環紙呢一個咧，其實都需要啲時間。咁所以我就都放棄咗啦。咁所以佢就用嚟多再繼續做第二啲嘢啦。咁係啦。咁但係你話我，如果你話拖地啊嗰啲咁樣咧，我最後都係去到即係最近啦，我都係用翻蒸汽地拖咯。即係嗯蒸汽地拖，你就只需要買一部機，嗯咁佢就係用高溫去殺菌咯。咁呢個就最最原始咯。你就真係唔需要再加任何嘅清潔劑，咁直至到你覺得哦，因為其實你基本上你養動物嗰啲，你污糟嘅都係佢哋啲屎屎尿尿啫。嗯係咯。咁其實你就我又覺得你又未必要去到用咁高嘅即係化學嘅成分去日日去，你無啦啦你走去聞呢啲嘢都唔，我都唔 OK。但係咧，其實我見到隔離屋啊，我隔離屋咧一個禮拜用一支滴露，哇，真係好毒話有冇咁誇啊！張？幾毒佢就啊！係啊，我唔知邊戶，我一梯三房啊嘛，我唔知邊戶咧，但係三間我哋都有養寵物嘅。嗯誒、一個禮拜一支滴露，咁你屋企有隻貓有個 B，係咪真係需要到咁樣嘅？我唔知嗯啊，但我一個禮拜一支喎，個個禮拜掉一支嗰個吉樽出嚟，因為我唔係裝佢啲垃圾，但係佢就咁擺喺個垃圾房度嘛。咁我垃圾咪見一個禮拜一支，古怪的鄰之後都唔居喺度炒人垃圾桶。係唔係冇錯，佢擺得唔好啫。唔係因為有陣時我哋嗰個其實好多人咧都唔嗰個垃圾知道咧，街嗰啲清潔液咧，其實好毒噶。啲人咧用漂白水用得好勁啦，其實漂白水係最毒嘅。嗯係啊，係啊，其實好多清我都潔液都好毒噶。係啊，我嗰陣時即係 Covid 嗰陣時啦，咪係又係叫人哋啊買咩漂白水消毒啊嗰啲咁樣嘅。我買咗一支，啊唔係，我仲要係嗰陣時唔知 Deliveroo 啊，10蚊，每次10蚊啦。咁我唔知嗰次用啲咩，咁我先至夾硬換咗一支。我係用到最近啊，我先至用完嗰一支漂白水咯。哦，我冇啊，掉咗。我好似用咗唔知一次兩次，就係 Covid 嗰段時間，然後之後我就掉咗咯，因為我知道我唔會再用。係因為我用嚟洗即係可能唔係我洗，係姐姐，即係有一支個姐姐嚟清潔咧。佢話誒有冇邊支啊咁啊？喂，同埋嗰陣時係話咧要倒落啲渠噶嘛。對口嗯係啊，係啊係啊係啊，係啊，哇！跟住倒落去啲渠，咁我因為我低層啦，咁可能佢都會覺得我要倒咯，咁你倒啦咁啊。但係你問我，我就寧願，因為我洗嗰個廚房嗰個去水嗰度咧，都係用醋加梳打粉咯。嗯，嗯係咯。咁我又想係啦，問下，蘇家咁Eugenia，你點樣讀法咧？你點點樣樣讀法啊？樣讀同埋冇讀法？我就我有好多嘅係啦，但係咧，我覺得最多咧就係、用呢個叫咩啊？護膚品嗰、個讀同埋唔讀咯，係啦，即係以前咧用好多，我想打下黐添。我以前咧用好多咧，即係啲叫做咩啊？即係叫做大牌子。定嗯，係叫好商業化嗰啲牌子嘅即係護膚品啦。咁咧我係好容易敏感嘅，係啦。咁但係咧嗰陣時咧成日都覺得啊好啦用啦，好似越貴就越好啦。跟住好似越多成分咧就對皮膚越好咁樣啦。但係咧成日都敏感喎。咁跟住之後咧就開始咧，不如試下用啲最天然嘅嘢啦，即係唔好係咁多化學嘢啦。咁所以咧我之後咧就咧。我覺得咧，我比較而家常用一個習慣咧，就我有 download 過一啲 apps 啊，係啦，咁其中一個咧就係咧，即係呢一個係啦，叫做 Think
Dirty 咁樣啦，即係都係啲免費 app 嚟嘅。咁我覺得其實幾方便，因為咧即係譬如平時啦，開始想用健康嘢咧，我覺得香港人一定係㗎啦，都係喺 iHerbs 啊嗰啲睇啦，即係覺得有機啊，或者係覺得歐美啊、英國啊嗰啲就會好啲咁樣啦，係啦。咁但係咧，其實護膚品裏邊咧，佢都有一抽嘅成分㗎嘛。咁我覺得呢個 Apps 係幾好咧，因為咧佢呢度咧，你見到有個巴曲嘅呢度，係啦，有個巴曲啦。咁譬如咧，嗱，當我有一個護膚品啦，咁咧我就可以直接 scan 佢嗰個巴曲咧，咁佢就會即係出到俾我哋睇咧，啊，即係呢一個成分佢有幾多個叫做active 嘅 ingredients 啦。咁每一個 ingredients 裏邊咧，佢有幾多係安全，幾多係唔安全咯。咁佢會話埋俾你聽，譬如好似我呢個 cream 咁樣，咁原來佢係 active 嘅咧，係啊，佢可以俾張相大家睇下先。佢咧，譬如可能佢會講話啊，佢個解釋就係、好似呢度咁啦。譬如我呢個啦，佢呢個咧係有22個即係成分咁樣啦。咁你會見到綠色 cream 嗰度咧就有20個啦，跟住有一個咧就係 half half 黃色，即係一半一半要 alert 啦。跟住一個就係即係叫做 dirty 咁樣啦。咁你就可以再睇翻啦。咁其實危險嗰啲係咩咧？發現其實好多都係嗰啲叫咩香。嗰啲叫香精啊，香精係啦，係係啦，香精香味咁啲添加嘅香味啦，係啦。咁另外你見黃色嗰個就係一啲叫防腐劑咁樣啦。咁我覺得有呢個 Apps 咧，特別如果係有小朋友咧，即係我有兩個小朋友啦，咁就好好啦。即係我會睇得到，哦，原來呢一個產品係有啲乜嘢，我係要 alert 佢究竟有幾天然咧。即係因為我覺得有陣時咧，啲人即係啲嗰啲叫商家。其實咧，好似印咗一個有機嘅 logo 咧，就已經好似係萬能咁樣，即係好多人就覺得見到有機嘅 logo 就等於係無毒同埋健康，但係其實唔係㗎嘛。有機個 logo 咧，嗱有機嘅認證咧就係咧，你咧用超過5% 嘅農藥咧，誒就係叫有機嘅，所以唔係有機唔代表冇農藥咯。係啊，所以其實有機唔係真係即係真正嘅，即係完全係無毒咁樣咯。咁所以我覺得呢啲 apps 其實好多㗎，即係如果你 check GPT 問下咧，其實佢列我都有一㗎，紮係啊，英國就用呢個嘅，咁嗰次咧嗯我咧就用 Yuka 嘅，咁但係咧有一次咧我就 scan 咗辣咩啦，嗰支幾千嗯蚊嗰支啦。咁啊原來藍莓裏邊咧有 BHT 咧，呢個係一個 high risk 嘅成分嚟嘅，咁佢係會哦影響到咧，影響女性嘅荷爾蒙。咁所嗯以其實同埋佢好好嘅嘢食啦，同埋啲嗰啲個人用品咧，佢都有得 scan 嘅。咁所以咧，我每一次去超級市場咧，我都係嘅，就喺度 scan 咗，咁睇下裏邊有幾多嘅添加劑啦，睇下佢幾多分啦，然後我先決定買邊一隻嘅。係啊，所以我覺得咧，即係要過一個無毒生活咧，其實真係要識得睇嗰啲標籤啊、成分咯，係真係唔好信嗰啲包裝話咩全天然啊、全有機啊，即係好多其實講話我冇加添加香料啊，其實你一睇個後邊個成分，其實全部都有咯。咁所以係啊。我覺得即係呢一個係我覺得係我可能近呢幾年最無毒嘅一個轉變咯，同埋特別啲小朋友咧。其實我而家好多時都用啲比較叫單一啲嘅成分嘅嘢咯，即係舉個例，可能以前唔識嘅，佢哋細個即係啲 pat pat 爛啊，或者有濕疹啊，咁一啲會用啲可能係凡士林啊，跟住要用嗰啲咩俄羅納英嗰啲嘢，但係其實你睇翻佢背後係一抽嘅成分噶嘛，咁而家就會用咩咧？可能買一啲最天然嘅咯，杏仁油啊。即係椰子油啊，咁你見到後邊個成分係純100%植物油嘅，咁嗰啲咪最天然咯，即係起碼你擔心少一樣嘢先，係啦，唔使擔心佢有冇添加咗好多人工嘅色素啊，或者有冇啲防腐劑係會影響到你，因為而家啲人好多都話咩啲添加劑會搞到你有 cancer 又成咁樣噶嘛，咁你諗下喎，即係如果我哋啲細路由咁細個開始已經用啲有添加嘅嘢，哇，用到佢哋大嘅話，咁其實實生 cancer 啦。係啦，咁我係咯，咁所以我覺得即係呢一個都好緊要咯，即係用啲單一啲嘅嘢係啦。其實咧茶油同你即係可能真係噶，你濕疹你可能你攞你煮餸嗰支橄欖油搽落個身度，即係個濕疹位，同你可能真係搽啲好貴好貴嘅 cream 咧，其實可能你搽油咧仲直接咯。係啊，咁所以呢個就嗯，係我呢排而家嘅習慣咯。係咯，都好好，我都有噶，我都有呢個。咁啊，Fiona 係啊，所以啲 apps 值得大家去揾下 download 下。
去問下 AI 邊一個 Apps。係啊，你可以問下，係啊，我覺得唔同國家係有唔同嘅 Apps 係有用。因為其實好 involve 到佢個 database 嘅，係啊，因為係啦。咁啊，Fiona 咧，我都係同 Virginia 一樣啦，之前就用嗰啲護膚品啊，同埋中意買香水啦，好我中意。以前都好中意買香水噶。係啦，即係你會覺得哇好香啊咁樣，咁但係而家知道喂原來都即係唔係幾好喎，冇益㗎喎對身體啊嗰啲咁，所以就都已經而家好耐冇買香水，再加上而家如果就算聞唔到香水嘅味咧，都已經覺得係哇一個好人工嘅氣味咯，所以就即係當你係習慣咗去完一啲唔係咁有益啊有毒嘅嘢之後咧，咁你就會覺得其實都係一個習慣咯，你個嗅覺都已經係自然咁樣去接受翻一啲自然嘅味啊咁樣。我自己咧，我以前咧，我係不嬲個身體，我個袋裏邊都有幾粒平安藥喺度嘅，好多年噶啦。咁有咩平安藥咧？我有一粒嗰粒叫做黑痛，係你好朋友。咁咧，我咩痛都要用黑痛嘅，Panadol 我係唔得嘅。我有粒Telfast 就係抗敏感嘅，就當我腫晒啊或者條氣唔順嘅時候，我就會用嗰個嘅。仲有一粒咧就樂信感冒靈，咁咧我初起感冒嘅時候咧，即係覺得好似麻渣渣地啦，咁然後我就會食噶啦。咁我戴咗都一段時間嘅，咁咧冇咗所以咧有一段時間咧，樂信感冒靈個廠咧出單咗啊，唔知冇貨定係冇原料定咩啦。我嗰陣時好 panic 嘅，好慘咁啦。咁後來咧，當我8年前咧，我認識到一樣嘢，我覺得佢好勁。我認識到精油之後咧，我咧就用咗精油咧就處理咗我呢啲身體嘅狀況。咁於是我就唔再需要袋住嗰幾粒平安藥咯。咁我就帶咗幾支平安油喺身咯。咁啊變咗我就唔使食藥咯，唔使食咁多藥咯。係，我以前都咁啊，使唔使係噶。你以前有冇用白花油啊？白花油咧，我同肚屙咧係有一個連結嘅。所以我無論我平時好人好者，我一聞到白花油，我個肚就嚟㗎啦，唔知點解。所以我係唔常用，我係冇我都冇我隔離白花油嘅。我長期用白花油，長期用，我真係有少少頂你不如介佢唔順，紹支 飄到 peppermint 過嚟。俾佢啦。哦，佢係嗰啲好文室嗰啲嚟嘅。佢隔離嗰啲同事咧都俾我感染晒，用緊精油噶啦。咁嗯，佢係仲係攞住支白花油，佢話你有你精油，我有我白花油咁樣。即係咁，但係就真係其實因為有陣時都好誇張嘅。其實佢同我差，我諗佢應該再細我少少嘅年紀，但係就係好專心一意咁樣去用白花油咯。係，我唔得㗎。我總之咧聞到，因為以前細個咧彈親肚屙，阿媽就會俾支白花油我。咁然後咧，我每一次諗起白花油，我就諗起聯想到嗰個影像咧，就係咧個畫面就我踎咗喺個廁所嗰度咯，有張凳仔喺度入浪起咗隻腳喺度屙緊咁樣咯。所以我每次聞到白花油，我個肚就無端端就會唔舒服㗎啦。咦，都 OK 喎，我又多一支 peppermint，我俾一支佢先。俾一支佢啦。同埋咧，我啱係啊，啱你講冇用。白花，你講白花油咧，即係我未係好我好少用嘅，因為我覺得嗰陣味係阿婆味嚟嘅，咁我唔冇錯。嘅成分都唔係完全係，即係我啱啱問 ChatGPT 啦，佢都唔係純天然成分嚟嘅喎，同埋都可能要小心，就係其實佢係有樟腦嘅咯喺裏邊，即係好多人唔哦，係話係啊。對呢個樟腦會，即係我記得好耐以前啲人已經話唔好再擺樟腦喺嗰啲衣櫃入邊㗎嘛，樟腦丸係應該係有一種係咪蠶豆症啊定係啊，係咪蠶？蠶豆症係。係咯，即係會接 G6PD。觸到佢會唔得噶嘛，係啦。咁嗯，所以佢都係有一啲嘅係我哋要 alert 嘅成分咯，所以佢都唔係真係純天然晒咁樣咯。嗯，好啦。係啊。咁咧就開心時間過得快啊，已經有30分鐘啦。我都話我哋傾偈嘅內容係好有質素噶啦，好高質噶啦。
咁咧今日咧就去到呢度先，咁咧就 stay tuned，我哋咧下一次咧再會繼續，我一定會要做一次咧示範一次點樣整個環保酵素。要啊要咁我啊，係哋今日咁你大家今日大家收集定啲樽先，係啊，儲多啲樽唔係，先。仲有果皮，哦，果皮，OK，係果，係啊，果皮，好，好，咁係咁，梗係咁先，拜拜。好啦。拜拜。